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第一課基本經濟概念 Basic Economic Concept。咁咧呢一課裏邊咧，我哋就有兩冊嘅，一個就係1啦，一個係2。咁我哋睇下個目錄先。咁個目錄咧，第一冊咧就會講到由呢一個嘅基本經濟概念講到去稀少性，再講到機會成本嘅。咁機會成本咧就會講到金錢成本同埋時間成本嘅比較啦。咁呢個係長題目嘅 long question 限定。咁而我哋嘅第二冊咧，我哋就會講我哋嘅機會成本嘅其他嘅題目啦，例如我哋嘅有2個選擇以上，或者我哋嘅既定成本。咁咧，然後咧我哋就會講到去利息，再講經濟物品同埋免費物品 （economic goods 同 free goods） 同埋我哋嘅實證性陳述同埋規範性陳述嘅。咁最後咧，亦都會有一啲嘅綜合練習題啦 （practice question） 同埋資料回應題嘅速成班俾同學去練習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咁首先咧，其實我哋都會攞住我哋嘅第一本啦，Basic Economic Concept 咧，就去教書嘅。好啦，打開咁然後咧，我哋就開始啦。咁首先咧，第一頁就係我哋嘅 Basic Economic Concept Nature of Economics 經濟學嘅本質。咁首先乜嘢係經濟學嘅本質咧？就係講緊經濟學咧，其實係一個社會科學嚟嘅 social science。咁佢同自然科學有咩分別咧？其實社會科學咧係我哋研究人類嘅行為，即係我哋係去 study、analyze 同埋 predict 一啲 human 嘅 behavior。咁去研究個體、廠商同埋社會當中咧，佢哋點樣用到局限嘅條件去作出一啲決策，而分配稀少嘅資源去滿足人類嘅慾望。Examine how individuals, firms, and societies make decisions on how to allocate the scarce resources to satisfy their human wants。係啦，咁其實咧，即係我哋經濟學嘅本質咧，就在於我哋係用一啲稀少嘅資源去分配而滿足人類嘅慾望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假設人係理性啦，人係 rational 嘅，咁咧佢就會喺局限嘅條件之下咧去爭取最高嘅利益。咁同埋咧 economics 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分咗做2個類別啦，一個就係微觀經濟學，一個就宏觀經濟學。咁微觀嘅話咧，其實就研究個體同廠商嘅行為啦 ，analyze the behavior of individuals and firms。同埋宏觀咧，就係一個研究 analyze 佢嘅 operation of the economy as a whole。咁喺我哋 DSE 嘅 econ 嚟講咧，我哋嘅第1課去到第14課咧，我哋都屬於我哋嘅微觀嘅範圍。咁而第15課咧，去到第25課咧，就屬於我哋嘅宏觀嘅範圍。咁我哋微觀嘅課題咧，其實就由第1課開始嘅。咁我哋先睇呢個先，慾望、稀少性同埋選擇 wants、scarcity 同 choice 啦。咁其實我哋睇到我哋呢個綜合嘅圖咧，係非常之重要。咁點解咧？其實你睇到呢個圖咧，我哋就見到我哋嘅稀少性，即係無限嘅慾望同埋有限嘅資源咧，我哋就出現稀少性，然後咧我哋就出現一連串嘅經濟學嘅行為同埋問題。咁所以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冇稀少性，我哋就唔會有經濟學啦。因為我哋假設咗經濟學其實就係人類局限條件之下爭取最高嘅利益。咁點解我哋要喺局限條件之下？就係因為我哋想嘅嘢太多，然後我哋資源唔夠，例如時間唔夠，例如金錢唔夠，咁所以我哋只能夠喺局限嘅條件之下去爭取最大嘅利益。咁所以咧，其實經濟學嘅根源啦，就係嚟自我哋嘅稀少性啦。咁所以冇稀少性，冇經濟學，冇稀少性，亦都冇一切嘅我哋經濟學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睇一睇先。嗱，稀少性咧，即係指可用嘅資源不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Scarcity refers to the situation in which the resources available are not enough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咁其實稀少性咧，一定要配合無限嘅慾望啦，配合有限嘅資源嘅。咁所以咧，就會出現稀少性啦。咁但係我哋要記住啦，如果只有無限嘅慾望，但係都係有無限嘅資源嘅話咧，我哋就唔構成稀少性。咁第二樣嘢，如果我哋係有限嘅資源，而且我哋係有限嘅慾望，我哋唔係無限嘅慾望嘅話咧，我哋都唔會構成稀少性嘅。好啦，咁我就講一講先。咁乜嘢係慾望咧？咁慾望咧，即係指人類嘅願望，即係我想做一樣嘢，我想得到嘅嘢。例如啦，我而家就去想買一架跑車。
咁咧，但係咧我就冇錢買，我想買呢個動作咧，慾望 wants 咧就係我想做到某樣嘢，但係咧我對佢有冇需求咧？我係冇需求嘅，因為我係冇錢買。咁所以咧，因為我冇錢買啦，所以咧我唔構成需求嘅，需求必定係慾望加購買力，我哋嘅 wants 加我哋嘅 purchasing power 啦。咁所以咧，我喺呢個情況下，我只存在慾望，但係我就冇需求，因為我冇購買力。咁呢個咧，其實喺我哋嘅第8課需求同埋供應呢一課咧，會學得更加多嘅。咁但係我呢度咧，淨係想同同學講乜嘢係慾望啦，即係我想嘅嘢，我想得到嘅嘢，我想做到嘅嘢，但係我唔一定會做到。咁呢個就係慾望啦。係啦，咁所以無限嘅慾望啦，同埋有限嘅資源咧，我哋就會出現稀少性噶啦。咁係咪淨係得窮嘅人或者低收入人士先會出現稀少性咧？就唔係嘅。嚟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就係我哋嘅時間。咁人人啦都會面對時間不足嘅問題啦。例如有錢嘅人又好，冇錢嘅人都好，因為時間就係得咁多，每人淨係得24個小時。然後我想做嘅嘢好多，咁所以我時間不足嘅話咧，其實真係我哋嘅有限嘅資源。咁我有無限嘅慾望，有限嘅資源，所以我哋就係稀少性啦。咁所以咧，其實唔係淨係得窮人或者係冇錢嘅人先會面對稀少性呢個問題。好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 concept check 啦。然後咧就人們永遠冇辦法滿足所有嘅慾望，呢個係嘅。咁我哋嘅經濟學咧其實就假設咗人類嘅慾望無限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啱嘅呢個。咁我哋係無限嘅慾望啦。咁我哋咧英文咧就 unlimited wants。只有窮人面對稀少性嘅問題。Only poor people have to face the problem of scarcity。呢個就錯啦。啱啱舉個例子，例如我哋嘅時間啦。好啦，如果冇稀少性嘅問題，人們就唔需要作出選擇。咁呢個啱唔啱咧？首先我哋睇一睇嗱，如果咧我哋冇稀少性，如果我哋冇稀少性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唔會有一連串嘅問題啦。所以咧冇稀少性，我哋就唔需要選擇。咁所以我哋呢個係啱嘅。若可用嘅資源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就係唔會存在稀少性嘅問題。咁啱唔啱呢？首先咧，我哋就睇下稀少性係咩嚟先。稀少性就係無限嘅慾望，有限嘅資源。所以如果可用嘅資源滿足到人類嘅慾望咧，咁我哋就唔存在稀少性啦。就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冇咗嘅，淨係得無限嘅慾望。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就啱。咁喺一人經濟裏邊咧，係唔會出現稀少性嘅問題啦。咁呢個咧就係錯嘅。咁由於我哋啱啱嘅例子啦，例如時間喺一人經濟裏邊咧，我哋都面對時間不足嘅問題。咁所以咧，就算喺一人經濟裏邊咧，我哋都會存在稀少性嘅問題嘅。好啦，然後 OK 嘅話就下一頁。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睇下乜嘢係稀少性，乜嘢係 scarcity。咁 scarcity 嘅意思咧，其實就即係我哋啱啱講嘅無限嘅慾望啦，配合有限嘅資源。咁喺呢一個嘅稀少性入邊咧，其實我就會同同學去拆解唔同嘅一啲經濟嘅概念啦，例如選擇啦 choices 啦，例如我哋嘅競爭啦，例如咧我哋嘅機會成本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同同學拆開晒啦，咁方便同學做題目，同埋咧都會了解得多啲每一個選擇背後嘅答案嘅。好啦，第一個就係如果無限嘅慾望配合有限資源就係稀少性。咁如果單一條件存在咧，我哋就唔會產生稀少性嘅。就啱啱講啦 ，if only one of the conditions exists, the scarcity will not arise。點解咧？嗱，就例如有限嘅慾望，但係資源充足嘅話咧，咁我哋就唔會存在稀少性嘅。咁因為我哋每個人都得到自己想要嘅嘢。咁例如時間係無限嘅，你可以想用你幾多嘅時間都可以嘅，你做啲乜嘢，做所有嘅嘢都冇所謂嘅，都可以做到嘅。咁我哋就唔會出現我哋嘅稀少性啦。例如有限嘅資源，但係慾望為零啦，即係我哋有限嘅資源，但係我哋係完全冇慾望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唔屬於稀少性，就係因為咧資源有限，但係冇人想要，咁我哋就唔會出現競爭，唔會有稀少性啦。
咁所以咧，我哋咧呢個重點就帶出我哋一定要 unlimited wants 同埋 limited resources， 我哋先會構成稀少性嘅。咁呢度咧想特別同同學去講啦，就係咧，如果我哋出現一啲答案啦，佢只有單一條件出現咧，我哋咧就唔會出現我哋嘅稀少性嘅。例如題目淨係同你講，佢有無限嘅慾望，但佢冇提到有限嘅資源咧，咁我哋都唔屬於有稀少性嘅。例如有限嘅資源，但係冇提到無限嘅慾望嘅話咧，咁我哋都唔會係稀少性嘅。好啦，例如睇一睇我哋嘅 MC， 咁邊一個係稀少性啦？只有窮人先會面對稀少性，呢個錯啦。Only poor people face scarcity， 例如 time 咁樣啦，咁所以佢係錯。稀少性存在嘅原因，因為人嘅慾望有限。咁呢個錯咧，就因為我哋啱啱講到一定係要兩個條件出現啊嘛，錯啦。咁另外下一個 supply of resources is fixed 都係錯啦。係啦，咁然後稀少性嘅問題，人們需要作出選擇。咁呢個咧亦都可以睇翻前邊呢個啦，就係稀少性出現，然後人類作出選擇。咁所以咧，我哋嘅答案咧就係度啦。好啦，喺香港單位係稀少嘅，點解咧？價格高昂啦 ，price very high， 呢個唔算啦，因為唔係我哋嘅稀少性嘅定義啦。咁 supply of the residential flat is limited， 就亦都係啦，我哋一定要兩個條件出現，我哋先至會係稀少啦。第三，唔係所有希望擁有單位嘅人都能夠擁有，咁呢個係啦，呢個就係稀少性啦。點解？因為就係無限嘅慾望啦。想要嘅人好多，但係佢哋就得唔到，因為得 scarce resources， 所以答案就係 C。需求好龐大 ，the demand for the residential flat is very great， 呢個都唔係我哋嘅定義。好啦，第三個，下列哪一個情況物品唔係稀少嘅？咁唔係 scarce 啦，佢嗰個 good。如果係嘅話咧，咁我哋就睇下啦。政府免費供應嘅物品 ，the government provides the good for free， 呢個亦都唔係啦，因為唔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唔係我哋嘅定義。咁供應啱啱好滿足人類嘅慾望就係啱啦。點解啊？我哋嘅 supply is just enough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 呢個係啱嘅，因為咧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無限嘅慾望啦。然後咧，佢個資源咧係剛剛好都可以滿足到嘅。咁咧，我哋就唔會存在稀少性啦，因為我哋呢度咧就係無限嘅資源、無限嘅慾望，所以答案 boy 啦。咁而數個人希望得到物品 ，only few people want the good， 呢個就唔足以反映係咪無限嘅慾望啦，亦都唔反映無限定係有限嘅資源啦。第四個。大部分人都可以負擔得起嘅物品，咁呢個亦都唔係我哋嘅定義啦，咁所以我哋答案咧就係 boy 啦。好啦，咁我哋咧嚟睇一睇我哋嘅 past paper， 俾1分鐘時間咧同學去做呢條題目嘅，就係1991年嘅 MC。好啦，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呢個嘅1991年嘅 MC 第55題，邊一個情況下冇稀少性？嗱，冇稀少性嘅話咧，其實我哋就一定要講到一係就冇無限嘅慾望，一係就冇有限嘅資源，即係反過嚟講咧，其實即係話佢係有限嘅資源，即係佢嘅 limited 嘅 wants
同埋咧佢嗰個無限嘅資源，我哋嘅 unlimited resources。咁邊一個情況下係咧？嗱，佢就話有大量嘅供應啦。咁大量嘅供應咧，唔等於佢就係有限嘅慾望。呢度寫錯咗，呢個係慾望。好啦，咁所以咧就唔啱啦。B 冇人想得到佢啦，冇人想得到佢咧，呢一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啦。點解？因為咧佢就話，如果冇人想得到佢，即係我哋嘅慾望為零，佢個 wants 係零嘅話咧，其實咧佢就係 answer 啦。因為如果 wants 係零，就唔會有 scarcity。佢 free of charge 呢個唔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啦。咁只有一個人想得到佢 ，only one person wants it， 呢個就錯啦。因為就算一個人想得到佢，例如我啱啱個例子，我想有跑車，我想要一架跑車，但係我冇購買力，我冇錢買，咁所以其實我都係會出現呢一個嘅稀少性噶嘛。咁所以咧，我哋答案就 boy 啦。好，然後我哋下一頁。好，亦都係1分鐘嘅時間。1992年嘅 MC 第一題。好啦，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個1992年 MC 第一題，佢就話稀少性係咪有以下嘅特質 ？A scarce resources has the following characteristic。第一個固定嘅供應就 supply is fixed， 呢個錯啦，因為我哋嘅稀少性就有兩個條件啊嘛，咁佢就講咗一個嘅條件啦，而且個條件係唔啱嘅。第二個啦，不容易找到 ，is difficult to find， 亦都唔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啦。需求很大都唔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啦。咁喺市場上有價 ，it has a price on the market， 呢個係啱嘅。點解咧？嗱，我哋可以睇睇我哋嘅呢一個嘅圖啦。咁市場上有價，佢有個 price 嘅話，其實即係我哋嘅 price competition 後邊呢一個。咁陣間咧，去到後啲嘅 topic， 我就會講下乜嘢 price competition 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答案係得。咁咧，雖然咁咧就去到1994年嘅MC 第一題。又係1分鐘時間。好啦，睇一睇1994年嘅 MC 第一題。咁咧就話日本係全世界最富裕嘅國家之一，但係佢都要面對稀少性嘅問題。Although Japan is one of the wealthiest country in the world, it still face the problem of scarcity. This statement is 首先佢呢句嘢係啱啦，咁所以我哋 A、B 係錯嘅。點解佢係啱啊？就係因為佢一定係會面對稀少性嘅，無論有錢嘅人、冇錢嘅人都會面對稀少性。咁但係咧，我哋就要睇下 C 同 D 邊一個啱啦。咁我先睇 D 先。日本收入分配不平均 ，correct because the income distribution in Japan is uneven。嗱呢個咧就錯嘅，因為佢唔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啊。
咁所以咧，我哋嘅答案唯一係 C， 因為咧日本人所得到嘅嘢係滿足唔到佢哋慾望，佢哋嘅 people 佢 cannot satisfy all human wants 咁樣啦。咁其實呢個啱嘅原因咧就在於佢反映出有限嘅資源配合無限嘅慾望，所以我哋答案就係 C 啦。好啦，然後咧再俾1分鐘時間大家去做第1997年嘅第一題。你見到咧，其實我都會拎一啲好舊嘅題目同同學去練嘅，因為咧其實 C 嘅題目的確係出得唔錯。好啦，就嚟睇呢個嘅1997年 MC 第一題，邊個有關於稀少性係正確嘅？作出選擇之後，稀少性就問題會獲得解決。The problem of scarcity is resolved once a choice is made。唔係啦，因為咧其實稀少性呢個問題咧，我哋係唔會解決到嘅，因為稀少性嘅問題就係無限嘅慾望配合有限嘅資源，咁所以咧就算有選擇都好啦，稀少性都係會存在嘅。B， 如果一個物品唔係每個人都可以擁有，佢就係稀少，呢個係錯啦。An item is considered scarce if not everyone owns it。呢個點解錯呢？錯嘅原因就在於其實每個人擁有呢樣物品都可以係稀少性嘅，因為咧其實忽略咗其他嘅考慮因素啦，例如我哋嘅其他嘅資源咁樣。咁 C 稀少性嘅意思即係人類嘅慾望無窮。Humans have unlimited desire， 呢個就錯啦。佢原因咧？就係佢冇講到我哋有限嘅資源。D，有錢嘅人同冇錢人都要面對稀少性嘅問題。The rich and poor have to face the problem of scarcity。呢個就啱啦。原因咧就在於我哋啱啱嘅概念檢查題咧，第2個 point 我哋係有呢個稀少性嘅問題嘅。好，然後咧就去到第2010年嘅第一題，咁咧亦都係1分鐘嘅時間。好啦，咁咧我哋嚟睇一睇呢個嘅2010年嘅第一題，佢就話邊一個稀少性係正確啦。第一個，如果物品係少量嘅供應，佢就係稀少，呢個係錯啦，因為我哋係要2個 condition 啊嘛。你淨係得 limited supply， 我哋係唔會係當係 scarce 嘅。然後第二個，如果一個人想獲得更加多嘅物品咧，就係稀少啦。People want to obtain more of the certain good， 咁佢就係 scarce 啦。咁呢個咧就係啱嘅，原因咧就在於佢其實提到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無限嘅慾望大於有限嘅資源。咁所以咧，如果佢話佢想要更加多呢樣嘢嘅話咧，就真係話佢有 unlimited 嘅 wants 啦，但係佢個物品咧就係 scarce 嘅，即係佢就係好稀少，即係佢有 limited 嘅資源。咁所以答案 boy 啦。好啦，咁計劃經濟當中冇稀少性呢個問題，亦都唔係啦。Scarcity 咧會出現 planned economy 嘅。咁遲啲咧，我哋亦都會講乜嘢 planned economy 啦，係我哋嘅第2課。咁然後咧，稀少性嘅問題可以得到
調節價格嚟解決嘅。Problem of scarcity can be resolved by adjusting price。呢個唔係嘅，因為咧稀少性要解決呢樣嘢啦。正如我哋啱啱個題所講啦，如果要解決稀少性咧，我哋唔係作出選擇，我哋唔係調節價格，我哋咧係要令到呢個嘅無限嘅慾望配合無限嘅資源，或者有限嘅慾望有限嘅資源，我哋先會冇稀少性嘅。咁所以我哋呢個答案就係 boy 啦。咁而家咧就想同同學一齊睇下呢個練習題，就係呢個稀少性係咩意思咧？或者我哋呢一句，如果某物品嘅供應係有限，物品就一定係稀少，呢一個嘅講法係咪啱？稀少性係咩意思啊？其實我哋嘅筆記咧已經有寫到嘅，筆記上邊咧就講到咧，就係可用嘅資源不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Scarcity refers to the situation in which the resources available are not enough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寫低，就係話咧，稀少性，我用第二支筆啊。咁咧，我哋就可以寫低啦，就係我哋嘅稀少性指可用的資源不足以滿足人類的慾望。係啦，我哋照抄返嘅啫。咁咧，我哋英文咧就寫 scarcity refers to the situation in which the resources available are not enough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到呢2分啦，就係我哋稀少性係咩意思。咁第二個啦 B 就係我哋嘅，如果供應有限嘅話咧，呢個物品咧就一定係稀少嘅。咁啱唔啱咧？嗱，我哋就可以諗下啦。嗱，供應有限，呢個供應有限啦，即係有限嘅資源啦。但係呢一句咧，佢冇提到我哋嘅無限嘅慾望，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可以話佢係一定係稀少嘅。咁我哋點樣寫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講，就係話，如果呢個嘅數量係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嘅話咧，佢就唔存在稀少性。但如果個數量係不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咧，就係有稀少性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寫若物品數量足以滿足人類慾望，它便不是稀少。If the quantity of a good available is sufficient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 this is not a scarce good。咁咧，但係咧，由於你就可以寫話啦，由於題目沒有提到慾望是多少，所以我們不能確定是不是存在稀少性。咁咧，我哋英文咧就係寫 The question does not mention words, so we cannot
confirm whether the good is scarce。好啦，咁由於咧呢一度咧，我想同同學講一個答題技巧啦，就係必定呢個字。如果 DSE 題目裏邊佢出現咗必定嘅話咧，你只要用一個例子去推翻佢就可以啦。例如啲咩咧？你推翻佢嘅話咧，就係話你就可以寫一個嘅情況啦。如果物品數量不足以滿足人類的慾望，它是稀少。咁相反啦，物品數量足以滿足人類慾望，它不是稀少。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英文可以寫埋啦。If the quantity of goods are not sufficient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 it is scarce. So otherwise, it is not scarce。係啦，其實咧喺 DSE 入邊咧4分咧，我哋唔需要寫咁長嘅，但係因為我同同學去練習緊啦，咁所以我盡量俾多啲思考同學。就係咧，我哋嘅 situation 咧就有兩個嘅，一個就係如果佢可以滿足人類嘅慾望，佢就係稀少，佢就係 scare。如果佢係足以滿足人類慾望，所以佢就唔係 scare。咁所以咧，我哋就呢兩個嘅situation 啦，咁就可以答到呢條題目啦。好，咁所以咧，如果呢度冇問題咧，我哋就可以去下一頁。好啦，同學睇一睇呢一個嘅中國銀行咧，就喺2012年咧就發行咗呢個紀念鈔票，以慶祝中國銀行成立100週年。每張港幣100蚊嘅面值鈔票以150蚊去出售，好多人咧就喺門外排隊以購買紀念嘅鈔票。咁你就覺得呢啲嘅紀念鈔票係咪稀少咧？咁我哋就要分析下題目啦。佢就話佢係好多人排隊啊嘛，咁好多人排隊其實暗示啲咩咧？就係數量係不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如果唔係，佢哋都唔使排隊啦。如果可以我任買嘅話，我任意用任何嘅數量都可以買到嘅話，其實就唔會出現排隊呢個問題啦。咁我哋呢條題目咧就一定係稀少啦。咁咧佢就 yes 嘅。咁點解係 yes 咧？就係因為咧人們願意付出代價，例如在門外排隊，以購買紀念鈔票。咁樣咧就反映出數量不足以滿足人類慾望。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英文咧就寫 as people are willing to pay a cost to combat the goods or to buy the goods, such as cleaning up outside。咁所以咧，佢就係呢一個
reflect that quantities are not sufficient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係啦，就係咁樣寫。咁咧，第一個 section 咧，我哋有關於稀少性咧就結束啦。咁咧就喺度咧，就想同同學去特別再講下啦，就係我哋嘅稀少性呢一個嘅 unlimited wants 同埋limited resources 咧，其實我哋常用嘅一個概念就係我哋嘅數量足以不足以滿足人類嘅慾望。咁如果咧佢係足夠嘅話咧，佢 sufficient 嘅話咧，咁咧佢就係冇 scarcity， 冇我哋嘅稀少性。咁咧相反啦，如果佢係 insufficient 嘅，咁咧佢就係會出現 scarcity，就係我哋嘅稀少性。咁呢一個嘅分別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幫同學去理解到乜嘢係 scarcity， 同埋咧答題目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用翻呢個框架咧去寫佢係咪究竟有 scarcity， 有冇稀少性喺度啦。好，所以我哋就咁多，我哋下一個 chapter 再見。